咧就冇咁好食嘅，一定要調到佢充足嘅汁，燒落去。好靚啊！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蘑菇煮魚腐。咁啊有香菇咧就配一啲新鮮嘅香菇落去，咁我呢兩隻係花菇嚟嘅，佢好厚身嘅，兩隻已經係50克㗎啦，呢兩隻。呢個唔係豆腐卜啊，係魚腐嚟嘅喎。咁啊魚腐咧就比豆腐卜好食好多嘅，當然啦佢嘅價錢亦都貴好多，12個9嚇。咁如果你豆腐卜喺呢度咪5蚊雞到係咪？菇咧就9個8，經濟又好食又營養。配少少香料，薑葱蒜，有紅椒咪放少少落去咯，冇就算啦嚇。放埋啲嘢先。葱仔將佢切成葱花，紅椒咧我都係將佢切成一粒粒嘅嚇，就同埋啲葱花一齊。有紅椒咧就放少少落去，橙色真香。呢啲可以撈埋嚟嘅嚇。好，呢啲魚腐咧，我哋將佢輕輕開個口啊，開。OK， 一陣間要洗下嚟，切咗個丁佢。啲蘑菇丁咧，我哋又係切咗嚟，我要先將啲蘑菇洗咗佢先嚇，流動嘅水沖洗下佢，裏裏外外都沖洗下佢，洗乾淨。嗱魚腐咧佢哋好油嘅，因為佢用油炸㗎嘛，我哋先沖一沖水先，所以最尾先洗下啲魚腐佢。魚腐咧最好你有40-50度嘅水去洗佢，將啲水揸翻出嚟，好控一控個水 ，OK。薄3嚿到啦，因為佢一陣縮水嘅都冇。好，厚厚地嚇。一陣調個味，你放些少嘅鹽，一定要少嚇。嗱糖咧就比鹽多。生抽2湯匙，1湯匙嘅蠔油，加少少胡椒粉添，好，攪開佢，加啲水落去 ，OK， 跟住有少少嘅水，1茶匙嘅生粉，攪開佢。水滾，我哋放啲薑糖薑味落去，菇放落去嚇，啡啡水。等佢滾翻起身就得噶啦。攤翻開佢 ，OK， 跟住攤翻開佢就得啦。好，燒熱個鑊，鑊要放油，放啲大粒個葱頭落去爆香下佢先。
將蒜米落去，將蒜米一落去咧，我哋就可以倒啲菇落去噶啦，兜幾兜佢，加入啲蘑菇。放埋啲魚腐落去，調汁，未夠水㗎，家陣睇下，要清水，索汁嘅，加粥水落去，燜佢。中火燜佢3分鐘，哇！醬卜卜啊！上一隻放夠水啊！好索汁啊！佢啲汁索咗入去嗰啲魚腐嗰度啊！開咗蓋一冷卻就縮翻落去啦。我哋將呢啲芡汁放多少少水落去，味佢放少少老抽落去，嗱冇汁咧就冇咁好食嘅，一定要調到佢充足嘅汁，燒落去，放啲麻油落去。咁咪香啦，香噴噴啦，好靚嘅，好靚。關火，好靚啊！搞掂，先試下魚腐先，又腍又鮮味，好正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去試下，記得訂閱我頻道啊，順便點個讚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